都行過去嘅16個。69係有客嘅，見到。69同69都有客，應該69都有牌嘅。嗰架69同69 X 睇唔到唔知咩。呢架仲冇嘢㗎。呢架冇用嘅，呢架喺度冇用，唔該冇人坐，唔該我哋唔知咩嘢。嗱，咁俾人鋸堆客啦，個69又。欢迎乘坐长巴第33X路，经北角、北影宫和西双河，前往沙溪湾。祝您旅途愉快。海德港收马港香港，等候不可以。下一站是马港工作。即係如果呢個時間嘅話，就應該成個 area 上20零個啦。差唔多，即係計埋呢個貝沙呢個係啊，係差唔多咁收。喺兩班應該最好下個班嚟嘅，我覺得，即係數碼港嘅收工時間嚟講。好快要企㗎啦，但係佢落手差，呢班人應該上唔到嘅，呢班人，因為冇可能冇得做，之後做乜嘢？唔知道做乜，佢冇可能上到嘅呢班人。見到啊，有4個跑過嚟。上㗎，你冇睇笑啊！華富有人上。華富有，我見到啲行車飛華富有人上㗎，我唔知點解。呢個時間。呢個時間係啊。但係970都有喎。係啊，970好多添啊。係啊。
知牛會有公翻嘅咩？唔知啊。係喎，呢架車行到西灣我都未坐過。我通常都係坐完又落車嗰啲嚟，或者坐北角落車轉車嘅，即係我試過好多次啦。但係架車坐轉彎我未試過，轉完未試過，即係要吞長之後我未試過。一係一班同你拍過，一係一班嗰度拍過啦。去過西灣河，去嗰陣時未現場，睇玩嗰時候。嗯。呢個係華翠街。係啊，係兩個到咗啦，喺華翠街過咯，華翠街過。呢啲角色係人嘅應該。哦係啊，係呢堆嘅就係。啊，呢啲38嘅。係38都人上，38都人上。
呢個人喂，大佬，你要聽大佬，我關心下你個近況咧，你個 EDMS 近況做乜大不了？好啦，你笑我咁你坐邊度啊？你坐呢啲大地盤通常有機會係可以有呢個開晒好過學校放學。即係學收一餐，即係你政府 engine 係坐又係喎，冇38，即係呢架一放學應該 OK 嘅喎，等陣。你坐 AR，因為冇38嗰日放學嗰陣時，我記得好似放得42嘅啫嘛。係咯。唔係，雖然放冇42嘅，sorry，調翻轉應該係。38呢度。OK。我哋而家跟邊個？即係嗰陣時係唔想嘅事。嚇？OK，咁佢俾啲咩你做？有冇話佢呢年嘅 training 咁我哋解釋下咩？就兩者，所以有啲三者有咩關係？咩？可唔可以解釋下咩38聲同呢個有咩關係？以前啲可能出38轉教主，可能見到呢個之後就上呢個。即係呢個咪定係係咯，即係情歌攤一齊過上呢個。但係38都係咪先㗎？不過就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尾站我都係睇呢個為先，但係我覺得坐呢個可以去到將軍澳線。係咯。做過第二站西坐呢個你好似上數啲喎，即係連價貴嘅話。即睇個感覺啦，就係你啱。我首先睇 GA 先咯，睇你啊同埋 GA 先咯。睇你有 plan 咯，睇你有 plan 睇 portion plan 咯，睇 portion plan 睇 GA 睇 GA 睇 program 咯。如果佢有呢 test program 嘅話，同埋你睇 contract data part one 咯，你睇 PDA 咯，你有感覺下。哇！啲咁大嘅啲站。高站咁鬼長。嚇！跟住之後咧，跟住另一個 R 語現在還就是還有70，現在開始就是呢個簡單啲好多。幾樣前坐，咩等嗰啲人啊，拋到船咁咗去。我都係嘅，佢都彎轉。嗰啲竟然開得快，但係呢架開得快。即係但係佢都仲要做翻。今次我西個站嘅，我站都係如果啲咁樣。加快出速。跟住又停嘅，擺咗去嗰個擺咗鬼樣度，跟住做呢一集。其實你嗰度係做咩？做橋？邊單啊？開出嚟。唔係204喎，即係另一單嚟喎。抗議我上唔到啊！唔係睇前邊擺係發生咩事？大家唔開快咗呢間。正常幾耐啊？大家睇16分26秒。應該係 GG。9分唔應該喺度嘅，但係9分唔知道喺正常去到邊嘅呢個時間？正常應該去到致富，即係頭先嗰啲咩網球場嗰啲咁嘅嘢喎。呢架開得快㗎，呢架開快㗎喎。好勁喎！勁喎！
呢個係咪都下凡好多車嘅？嗯哼，係啊，咁嘅正常，梗係算順嘅，平時傾下傾下咁行，都算好順嘅。上頂站，呢架嘢上頂站嘅地方。咩啊？對面33咩4月4號。咩啊？4號。哦唔係啊，第一架就會咁噶啦，第一架就會咁，正常㗎，第一架就會咁嘅。嗰下未到㗎嘛，係嘛？我哋屌，係記錯咯。咩即係令到佢有個 eccentricity，跟住令到佢有個嗱講出嚟，令到佢喐多數我哋知咁樣。呢個係我哋啊，就我就哇，我有咩大佬？但係佢有咩分別啊？大 T 同細 T，我真係唔知。有沙差喺邊？應該未到喎。沙差。冇乜豬落去喎，呢啲咁 detail 嘅實操。不過正常佢都應該唔，佢應該唔會俾你搶嗰啲客㗎。唔係嗰個 OK 嘅，嗰個咩 P？我覺得應該970，應該呢對970。嗰個咩導致不確定性係970就冇賺喎。嗰個 eccentricity 導致個 moment 啊嘛。冇錯，嗰個都合理嘅，嗰個聽嗰個 OK 嘅，但係嗰個 build 咧 detail 都係冇研究咁 detail。你哋嗰邊有冇啲 ARE 好勁？我嗰邊有啲 ARE 好勁。想10個。我哋嗰邊有一個 ARE 係4+3，跟住仲有條橋出身，跟住我超勁。跟住我咪之前咪問話點解咩 movement join 同埋 stitch 我見到有人問嗰啲問題，跟住我畫咗個單佢即刻賺入。睇下有冇人喎買醫院。我哋有個 solution 係因為我哋有聽我嗰條橋係全部都我哋。嗰條橋駁落去嗰個位唔係有啲係其他，即係有一部分你當係40度角咁，即係你當25度角咁樣撞落去啦，你當跟住佢話，因為其實你嗰個要考慮嗰個 shrinkage effect 咧，即係話嗰個 lateral load，即係嗰個叫咩 lateral 嗰個 expansion 同埋 defect 係啊，佢係啊 thermal， 跟住佢話個 thermal 有機會你如果你用 stitch 嘅話，你會直接撞落 existing 條橋度，完美解答咗。即係你用 stitch 係因為你用 stitch 要計 creep effect 㗎嘛，但係你 creep effect 其實你冇可能完全一樣㗎嘛，即係個 creep。咁你到時你其實嗰個 thermal effect 好大咯，跟住佢話佢會直接撞落去條橋，跟住就會令到條橋爆咯。太強啦！我覺得又比我以前識嘅 ARE 又高一個 level 層次。哇！我而家嗰個 ARE， 我嘅 ARE 係又係有個 RE 掘過嚟咁樣啦，跟住即係嗰幾個，有一個就係專用橋嘅，跟住佢以前都係客做嘅，跟住即係做 graduate 嘅，跟住即係轉都做過好多單嘅，跟住好43 4+3、4+4。咁我亦都係慢啲，跟住問佢咩？要企啊，下邊要企晒人喎。派 bearing 嗰啲咧，跟住我都唔識嘅，後尾佢研究咗，即係解通咗咯。唔係啊，但係都你都見過，開始都咩？你見唔見到講開始都散嘅。所以咪話上一班應該，如果你想買，應該上一班最好。呢班都 OK，呢班都可以接受。呢班都好靚。你第一次叫咩？你等我，就上一班上70個嘅。係啊，唔係上班應該上50個。一少啲人放下我咧，你覺得佢係工作佢係一個即係呢個係科學理水嗰班，呢個係科學理水嗰班嘅啫。乘客喺車廂站立唔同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都睇到啲嘢。都有啲嘢，見到睇到啲嘢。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有幾多個 SR 扶手，確保安全。幾
幾難係 project 三？哦，爭而家183，計埋應該企咗廿個啦，下邊至少企廿個下。 2500即係 OK 喎，呢個上次睇仲好下喎，再癲啲喎佢客量係有 upgrade 到喎。係。拖咗卡，但算哦號碼兩個 SR，因為我 expect 應該可能3個。你做乜呀？咁咪啲人咪好搶咯。咁應該頂集嘅。啲 RV 有幾多個？8個、7、8個。當大家全部收全費啊！少喎。幾多個啊？好183。呢個係收呢計收14個7啦。我哋嗰邊7個啊，同你一樣冧心，我哋一樣開咗心，跟住。咁後呢架嘢可以做到大西北啲線嘅收入喎，呢架港島線嚟嘅。照做啊，同埋其實會唔會有啲係 share 型㗎？成三會考慮下，即係個 X 開翻回程咧。係咯，開幾班試下，我覺得可以。可能今年 MVP 會做咧，係咪？我開2-3班咧。咁照行講隻香港隻隧道，我睇下唔到嘅。係咯，冇嘢咯，香港嘅隧道呢班係新嘅。想買埋。哦，應該有2-3個車生意有廣咯。但係你嗰度契埋尾定係中預火完途中嘅喎？即係陣間。好，唔該。條係起啲咩㗎？即係方出嘛？哦，即係 baby 啲教嗰隻，跟住即係其他 set 文裝晒佢，跟住一次過拉個廳等佢，跟住就成嚿嘢帶。其實佢個理財咩琴理收費？咦？唔中係咪條橋直㗎？條橋係直定攣㗎？長唔長咧？哇！有9條100零米嘅橋。係咯，20公里啫嘛。啲華仔，我搞埋嗰個叫上去咁但係21塊㗎，唔該你啊。你似咩一個鐘20元啊？呢啲數。你嗰個20幾樣。或者頭先冇真。即係我UTM 有冇有啲你嗰冇加嘅？就係970嘅數點。咁有冇用 rotation？佢成日落去好多，就因為踩咗我都冇。係你數點過去嘅，係咯。所以呢樣嘢係合理收費嘅。嗱，他對面嘅沙沙差啲。但係好似聽翻嚟係咪大啲㗎？都唔係太臭嘅。即係唔係好過以前，我以前仲好臭以前。即係係啦，好貴嘅。即係package 2嗰啲應該大啲。睇下人到幾多個啦？嗰陣。package 2嗰啲係咪大啲㗎？就死一個。即係唔係即係 I mean phase 2嗰啲 phase 2嗰啲 phase 2嗰啲 phase 2嘅印象中係好似單都20幾億加嘅咁樣，係應該仲要再多啲人 phase 2。都正常。係咯，都正常，都正常。安依威，
可以抵嘅。14蚊啊，仲覺得出嚟啊！即係建議水嘅真係唔好收費，即係求其就即係我個尾站嘅 experience， 我覺得點都好過正嘅水嘅尾站。即係I mean 其實我呢度其實我幾適合第二站咯。七落幾一個我哋可以望下。而家播聽啲聲啊！我覺得有啲問題呢個站。交俾我咁多人。我咪就係話我有出事咯。1、2、3、4、5係都5個嘅。跟住mini power， 跟住 power cat， 跟住橋面嗰啲，跟住再加點樣 plan 吊橋嗰啲，跟住呢度係其中一種天做嘅。跟住屋企加色揀嘅，上7個喺度，見唔見到啊？跟住就係做 project。呢人應該上，有啲人應該上。唔係，佢哋夾硬逼上，佢夾硬逼緊上。跟住7個。我嚟之前其實係做嗰啲。我見到7個嘅。好似而家都仲有啲 retain 都嚟做。我聽唔到，但係我見到7個。有個效果，跟住。飛人咪落好多嗰啲叫做。唔係攞兩個咋。攞多，咪攞多。即係收張包喎，係。即係班友真係唔會坐呢架嘢咯，簡直就係佢識睇價錢㗎。即係就係班友識睇價錢，佢唔係衝鋒隊咯。係啦。跟住我發現其實有而家車上面有116個㗎，OK 㗎。即係佢做到皮㗎，佢做嘅嘢我係 OK 㗎。跟人哋拍啲新型 action 咁樣啫，真人係。佢話 OK 㗎，呢架嘢。呢架隨時行得加班喎，呢架嘢。開10，我應該開15，開15都得喎呢架嘢。不過又行翻18X 唔夠啦，地通車又要俾人變咗30分鐘翻。我又行翻地鐵唔夠，哇！咁佢可能行18叉唔夠喎。咩啊？佢好黑，但係佢話行18叉唔夠咯。點解嘅？我唔想同 Jackie 講。要非凡就唔係黐線呢啲線咪非凡好一般，但係跟住之後凡事 OK， 然後地鐵一通車就爆炸咯。即係有排都有排氣啦，仲有幾年可以做好多路站，係咯，10年啦。即係話即係為兩個都行錯咗好少。唔係嘅，行錯咗仲有機會上。舊嘅咁樣。係咯，咁樣通翻落去呢度仲有機會嘅。好啊好。即係人哋可能做。我星期唔係一行錯仲有機會嘅。唔該。佢下一步都好笑啊！好似嗰呢個位啊。係下一步都好笑。但係佢一定會話幾好嘅，你信唔信？呢個機做呢個數都係。佢一定即係一定唔係批評我，但係一定係。我記得嗰位但係我去過水啲，雖然佢水啲你有冇咁樣做？花仔片？以前水師好似 OK 嘅，但係而家好似都花仔粗，花仔唔似。即係啲嘢做晒啦嘛，啲邊溝先做晒。我覺得下行都 OK 嘅。即係下面有10萬。粗！因為我哋呢度都好出事。我係慢車啫。嚇？做咩點解佢 highway 有個係咁流先？
一個鐵馬企喺度嘅。太邪啦！睇下佢係啲神人。佢有間風喎，佢有間風喎。好長。你而家嗰個8X點先？ contract 佢都識㗎啦。佢話：哦，已經唔企人啦，以前會頂閘嘅喎。我已經唔識企人。因為佢真係有興趣，佢有興趣先點咁緊。中國光有地呢邊有地底。即係你問我 Bruce 以外嘅嘢，可能都已經冇識。即我粗，粗。哇！今日都好靚啊！開橋，你揾日試下排下960 B 啊，或者960叉咁樣試下。我唔知係理論識過，但係都從來冇識過嗰種嘅。嗰日試下960叉，睇下咩感覺。但係啲 ARV 太敏感。撞車，撞車。你睇下，我就發現到中國或者通車日日都咁喎，以前唔係咁嘅，以前冇咁恐怖嘅以前。係咯，全部紅色喎。真係我日日通車，日日都喺度開 party，日日都係你做乜鬼嘢？即係你政府嘅我想知係政府 engine 咪轉翻嚟因為我長咗咁多一個，唔係，真係長比以前長咗好多，呢種乜鬼嘢？你見呢度我都紅色嘅，我未見過紅色嘅以前，我未見過紅色嘅以前。呢架有呢條西隧以前未見過紅色嘅，咁咪爭中九個人士。我都話㗎，3月就見到真章㗎啦，我都話㗎，你頭一個月見到一邊暢通你嘅鎖嘅啫。中秋節嘢點啊？中秋節嗰啲咩？中秋節嗰個。粗。110點啦，110坐滿 ，OK。
110撈過去喎。呢個應該上落山喎，呢個站要落40度。關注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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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你咁樣好似我打個電話。誒好，唔緊要。喂，你好啊，你係咪好啊？係，你好啊，我係東華城係嘛？打唔過你嘅，咁我打到哦好，我睇我交俾你，再見。唉，阿榮 Sir，我今日真係非常之忙。近排你有冇睇過嗰個上一次咧嗰個前司長37歲嗰度上面？佢話我哋喂我都煩我哋係而家兩度一開我都唔知點算，拍定片先，屌！唉，屌啲堅啊，屌！你都跟住播。係咩？6歲咧，應該爆話俾佢聽，開始佢話我呢架嘢通個車死得喎，攞落有3個，咗半車效呢個。呢個即係根本就係根本就係一半嘅人，根本就係住鐵嘅。封咗口喺呢度。沙褪去金鐘係啱。
幾一下係冇人㗎嘛嗰時。冇人。車尾冇人，車尾冇人。上層睇唔到，即係車尾冇人。跟住我3幾多客，我影張相。唔係真係冇人㗎。我話抵我哋嗰度。得，想落山 OK， 落山 OK。嗰隻 S 應該係得嘅。唔得啊！好啊！好啊！屌！衝！攞衫都勉強，攞衫都 OK 嘅，唔差嘅。咁得好臭。
喎呢度。係有人上啦，OK 嘅。下一站新威远拜访。睇睇落嚟講都係臭，睇下37P 還好啦，但係啲鐘數啊一般啦。都 OK，睇下先，你個偉大多唔先？好似臭臭地咁好似。臭臭地喎。但係呢個係咪要生效都好難斷定佢行係點嘅。個應該都係50-60西灣河都有人上啊。50-60個咯，佢個獎都。
哥喺邊？啲馬龍哥喺邊？快線全日24小時無間斷服務，帶領全港島、九龍市區及將軍澳直達機場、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有多條行駛路線。AK 51號線公司服務，本區公司開發有往返機場嘅網絡，有關項條路線服務。喺龍哥咪總站等我哋。嗯。可能我坐694喎，可能我坐694過去咧。係咯，可能坐694咧都得啊。即係發現到其實，如果淨係單靠呢個東區去呢個南區嘅 demand 嘅 support 嚟講，係冇可能 support 得起嘅。你發覺加埋北改轉嘅係冇可能做起條線嘅化喎。係。我覺得好多次都係咧，喺北角落咗一半嘅。我都上咗好多添。啊？上車都上好多添。啊哈！如果知唔知呢個有一堆人係住鐵鞋嘅朝早喎？佢數眼講啊？係啊。
啱拍幾人攞啦。下车时